撲你唔厭嘅咩？咁樣咯，咁我都會諗我唔得喎，成日咁樣除咁，即係大家見我塊面都黏黏地。雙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Tyson Yoshi。Didn't expect 車啊！我一落車嘅時候見到一架軍用嘅 G 啦，主要係單門嘅啦，然後係開篷嘅啦，我呆咗。我喺香港係從來冇見過呢一架嘢，新版嘅係有嘅，全香港據聞得2架，所以呢度嘅卡先呢，我係冇諗太多啊，但係可能真係要識啱嘅人咯，因為我中意舊車啊嘛，好多靚嘅舊車係。撲你唔厭嘅咩？咁樣咯，係好事嚟嘅，但係心入面又嚟，咁我都會諗我唔得喎，成日咁樣除咁，即係自己演唱會除就好似冇乜特點㗎咯喎，咁樣咯，即係呢啲綜藝或者效果呢啲都好感謝佢哋做鏡頭或者做個位俾我啊，係啊。首先我通常都會避免啲家庭聚會，盡量唔好見到啲姨媽姑姐啊，咁個人生就順暢好多，唔使咁煩嘅。就算見到呢，佢哋問我唔出聲咯，因為關佢哋咩事咧？係咪先？但係我自己係有 plan 嘅，即係35歲前係想生小朋友嘅。哇！因為我依家就係準備緊1月嘅演唱會咧，即係大家見我塊面都黏黏地，咁啊其實冇乜點食好嘢，咁我自己帶埋啲麥皮啊、奶粉啊嗰啲過嚟，都有啲慘啊！希望咧我1月演唱會之後啦，又或者下次咧可以邀請我嚟馬來西亞唱演唱會完咗，我就可以留低喺度多幾日就瘋狂勁食咯咁樣，咁希望可以咁啦，係啊。